你做咩啊今日？買車。你買車啊？你買咩車？要去邊度？嚇？新車啊，地板。買新車，買咩新車啊？Toyota 咯。買 Toyota？係啊。咩嚟㗎？你攞車啊？唔係買車啊？買咗嘅車要攞車係咪啊？有咩啊？係。你坐場。有咩啊？Coco 啊即係呢個啦。 ？Coco 啊？呢個。你買晒嗰啲車啊？咁喎，好貴喎。係買晒佢先。你嗰度嗰價都已經200幾萬。飲朱古力。所以係咯，叫到個朱古力或者飲朱古力。即係仲叫埋啲支持。冇輸玻璃啊？而家有碌卡，要錢買車，係咪啊？夠唔夠碌咧？呢個嘢嚇，應該夠嘅。有冇有買咗之後要落翻架車？係嘛？試下啲鎖匙得唔得先係話要？攞新車啊？係啊，我晒。我呢架 Alpha 係嘛？好靚啊，出嚟